咁而家睇緊嘅咧係我哋100平方嘅3房2廳2衛。咁從大門入嚟咧係有個玄關嘅設計。咁呢一個鞋櫃咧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咁呢邊嘅話咧係右手邊會有個小飄窗，咁所以我哋呢個戶型咧亦都係南北通透嘅，採光都會比較好。咁再睇翻我哋餐廳同埋客廳嘅位置，咁我哋呢個戶型最大嘅優點咧就係我哋呢個開間係非常之大嘅，我哋呢邊嘅開間咧係有3米9。並且咧，我哋餐廳嘅位置咧，同我哋嘅客廳嘅開間係同一樣嘅，就好似我哋而家放緊6人嘅餐台，呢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強嘅。而且咧，我哋呢邊嘅室內層高咧係3米嘅，後期住起身嘅舒適度咧亦都係比較高嘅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下我哋嘅廚房。廚房咧，我哋設計以 U 字形，而且咧呢邊嘅話都係一個明窗。咁呢邊嘅廚櫃啦，同埋呢邊嘅廚房3件套咧，亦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啊，包括呢邊嘅龍頭啦，同埋盤。後期嘅話咧，就要配少少嘅我哋嘅小家電嘅咧，就基本上可以入住啦。咁喺客廳嘅呢邊嘅交付標準呢，咁牆呢係我哋嘅白色乳膠漆啦，就類似我哋嘅呢個牆頂一樣。咁呢邊嘅半吊頂呢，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因為我哋而家成個戶型呢係以板樓嚟設計嘅，咁所以我哋呢係3開間朝南，陽光呢係非常之充足嘅。並且我哋呢陽台都係以南向為主，咁一字形嘅板樓呢，相對嚟講隱私性嘅話會比塔樓更加好。跟住嚟睇下我哋呢一個房間嘅設計，咁我哋呢個戶型咧係3房2廳2衛嘅。咁而家右手邊呢一個咧係我哋嘅公衛，呢邊嘅鏡面嘅收納櫃啦、洗手盤啦同埋馬桶等呢啲咧仲有乾濕分離，咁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咁隔離咧我哋係設計咗一個兒童房，咁預留空間都比較大，咁好似呢邊小朋友嘅書台啦，同埋呢邊嘅一體式嘅衣櫃，包括以後期嘅話，如果唔想做呢種榻榻米嘅設計呢，放一個1.5米嘅床，同埋呢一邊嘅衣櫃呢，係已經有足夠預留空間嘅啦。咁喺兒童房嘅隔離呢，係一個客房，咁好似我哋1.5米嘅床，2個床頭櫃之餘呢，仲有預留足夠嘅空間係可以放到衣櫃嘅。咁我哋每間房咧都比較均勻嘅，而且每間房嘅話預留空間都比較充足。咁單邊戶咧亦都係我哋最大嘅優勢，可以見到我哋採光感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隔離嘅話就係我哋主人房，咁主人房咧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咁我哋咧就預留咗我哋嘅梳妝台啦，2個床頭櫃，咁並且以後交樓之後咧床咧1.5米同2米嘅床咧係隨便放嘅，可以睇到我哋主人房嘅空間係比較大，而且係一個套間嘅一個設計，更加方便。咁呢邊嘅鏡面櫃啦，同埋呢邊嘅洗手台馬桶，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。咁我哋100個方嘅戶型咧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整個戶型咧3房2廳2衛，開間夠大，3.9米嘅開間之餘嘅話咧，仲係南北通透。